Hi Auntie, my name is Mary。今日拍片咯，係啦，跟住今日咧就答翻大家問題啦。咁啊話説我叫大家問我問題嗰陣時候咧，係我3000幾訂閱者嘅時候，係啦，跟住咧依家咧就6000幾個訂閱者啦，係，我先嚟答你哋問題咯喎，係啦，咁啊我個嘴咧爆擦你就唔好理啦，係啊爆擦我會飲多啲水啊，跟住我會搽潤唇膏，我搽咗㗎啦，OK 多謝關心，係啦，咁啊我就開始答大家問題啦。你有冇食煙？有。可唔可以做多次你之前成日喺片尾做嘅伸脷動作？會唔會空肚食早餐？會。你唔中意咩 YouTuber？冇。你幾多歲？16，但係今個月尾就17啦。我生日啊！我7月29號生日啊。平時做乜運動？羽毛球。你平時幾點瞓？如無意外係每日嘅朝頭早6、7點啦，大概。你可唔可以同我做朋友？可以。你嘅中文名係貝麗婷。你住邊㗎？荃灣。讀邊間？冇讀。你中意咩明星？張敬軒。平時中意去邊？冇，唔中意出街。你做過啲咩你自己都覺得超賤嘅事？搶人哋男朋友。你同翠兒係咪讀同一間中學？唔係。如果你喺學校俾人蝦，你會點做？唔理佢哋。你幾歲識化妝？中一。幾歲學剪片？冇學過，係自己研究出嚟嘅。係啦，咁啊應該係總之你見到我剪片有剪片嗰條片嘅前一日，就係我識剪片日子。你明唔明我講咩啊？點解我講嘢咁快？唔快，係可能因為有時將條片較快咗啫。你個腦係咪轉得好快？唔係。你 Facebook 叫咩名？自己揾。幾歲開始化妝？3歲。你幾重？58。中唔中意發姣嘅女仔？一定唔中意咯。你幾高？156。依家做緊咩？你話呢？屋企有冇養寵物？冇，養一隻死一隻㗎我係。你最唔中意食啲咩食物？嗰啲嘅炸豬扒啊，嗰啲啦，類似炸嘢我唔中意食。你仲有冇食煙？有。你用邊隻減肥藥？冇。將來有咩大計？暫時未有，但係會真係努力去揾錢嘅。中唔中意講爛嘅？冇話中唔中意喎。最中意拍咩類型嘅片？暫時未有話中意拍啲咩類型，但係我係想拍啲類似微電影嘅嘢咯，但係冇 idea。你學校啲人知道你拍片有冇話你搏出位嗰啲之類？冇。你啲 friend 覺得你搞唔搞笑？OK 啩？可唔可以 all back 拍片？唔可以，好樣衰，我好介意。覺得自己最吸引人嘅地方係咩？唔知。有一個點嘅童年，溫馨嘅童年。學校老師有冇話你拍片嘅事？有嘅，但係唔係話批評，係支持。平時最中意睇啲咩類型嘅戲？除咗科幻片，其他都中意。第一次鋪片有冇諗過自己條片冇人睇？有。你咁中意拍嘢，有冇諗過大個做導演？冇。你試過用咩方法減肥啊？有邊樣真係減到肥啊？除咗抽脂或者做手術嗰啲，其他都有。係啦，嘥咗好多錢嘅。咁邊樣最 work 呢？冇。覺得自己 Q 唔 Q？一時時。如果唔覺，你會覺得自己係點？戇鳩鳩。你嘅夢想係咩？做一個演員。諗住第時做咩？努力賺錢。冇㗎啦，努力賺錢。最記得嘅 top 10個 fans，在心中啦，好嘛？係啊，但係即係我記得嘅好多嘅，係啊，在心中啦，阿宇啊 Kevin 嗰啲，好。阿 Sky，仲有阿 Sky。怕唔怕有一日會俾人惡意批評你嘅影片，甚至到咗一個地步唔會再拍片？其實呢，呢個嘅情形呢係依家進行緊嘅。喺學校有冇人同學批評過你拍片，覺得你搏上位之類而排斥你？根本冇。我想知你同邊個 YouTube fans 最 friend？都係嗰啲啦，啱啱我噏名嗰啲。想知你讀咩科？有冇諗過 join my life？
冇，係啦，我咩都冇讀㗎啦。你最唔中意啲咩類型嘅男女仔啊？男仔方面都係嗰句啦，唔中意得寸進尺啦，係啊，唔中意做嘅又要逼我去做嘅，最憎啲中意夾硬嚟嘅男仔咯。女仔方面又係嗰啲㗎啦，發姣啦，扮晒嘢啊，嗶哩啦嗰啲咯。你中意咩動物？狗。平時用開咩眼線筆同點樣畫？睇我化妝片咪知咯。你屋企人同學校知唔知你拍片上 YouTube？有冇反對？有，佢哋知嘅，但係佢哋唔反對，係絕對支持嘅。你會唔會考慮剪翻之前個平音啊？算唔算係平音啊？呢個算唔算啊？算唔算啊？中唔中意彈吉他嘅男仔？冇話中唔中意嘅，其實呢啲係啊 ，OK 啦。我比較中意識彈琴嘅男仔多啲。下年 DSE 會考邊幾科？唔考，因為退咗學。最中意咩公仔？最中意嘅 YouTuber 係邊個？宋慈紅同埋小維。如果俾你改第二個名，你會改啲咩？貝安琪。中意聽咩歌？英文歌。有冇追開啲咩韓團？冇。中唔中意 BigBang？唔中意。買開咩類型嘅衫褲 ？T 恤、大浪褲。最中意食乜？食皮蛋瘦肉粥、艇仔粥。知唔知咩係 EXO？唔知。你微信 ID 係乜嘢？你睇我封面照片咪知咯，唔好再問啦。介紹下我男朋友。冇。一開始拍片有冇諗過要人氣？一定有㗎。有冇中意嘅 K-pop 組合？冇。戒咗煙未？未。平時最中意去 AMK 邊度買衫？在心中啦，啲女仔。會唔會再拍跳舞片？如無意外係應該唔會。咩啊？問完啦？哦，拜拜。講下笑啫，係啊，咁啊講下嘢先啦。咁呢就個問答大會呢就拍完啦，係啦。咁啊大家如果發現到呢，其實我頭髮呢係唔同咗隻色嘅，係啦，後面係紅色，但其實出面係啡色嚟嘅。如果你哋睇到嘅話，咁呢可能你會見到呢隻色係一笪笪，其實好正常啫。因為之前我染過黑色呢，黑得滯啊，咁呢就上唔到其他隻色，所以可能要漂啦。但係我唔想嘥時間去漂，就所以就咁就上咗啦，係啦，見到？係啦，就 OK 啦，還可以啦，係啦。咁呢就同大家講翻啲嘢先。咁呢就如果如無意外呢，咁大家應該有睇過大 J 嗰條片啊。咁呢就我減肥，係啦。咁呢就我諗住點呢？就我諗住如無意外3個月之後先再同大家見面，係啦。就呢3個月裡面呢，我係會會專注於減肥呢方面啦。咁我就唔拍片住啦。諗住3個月之後呢，等我靚少少咁樣去出嚟見大家，希望呢就祝我減肥成功，減肥成功，減肥成功，減肥成功。咁呢，我講嘅呢就講完啦。咁啊，大家保重啦，係啊。咁呢就掛住我嘅就微信我，仲有啲咩意見就喺 Facebook page 度留言俾我啦，係啦。咁啊有啲咩心底説話，或者你想同我表白㗎，咁啊就留言俾我咯，係啦。咁呢就，咁就其實好掛住大家嘅，係啊，好耐冇拍片啦都，咁啊希望3個月之後啦，我靚靚地出嚟見大家啦嚇，希望俾個好印象俾大家，同埋加上希望我嘅口才會進步，係啦。咁呢就多謝大家收睇啦，多謝大家支持我啦。咁呢3個月之後再見啦，拜拜。我吻過你的臉，你已經不在我的身邊，我還是祝福你過得好一點。斷開的感情線，我不要做斷點，只想在睡前再聽見你的